今日我哋邀請到2位已經係畢業嘅同學，我哋分別係有 FF25 班嘅 Julie 同埋 FF22 班嘅 Simona。2位咧都喺外國回流翻嚟啦，亦都係自己成為一個獨當一面嘅女性嘅創業家。近呢幾年嘅時候，我哋亦都係喺我哋嘅 FF 裏邊呢個自動交易程式嘅班組學習到一啲自己嘅知識同埋獨特嘅技巧啦，繼續喺投資領域裏邊呢繼續可以發光發熱嘅。不如我哋而家交個咪俾2位朋友，由 Julie 同埋 Simona， 大家分享下自己嘅投資經驗先。Hello， 我咧係 Forest 咧25班嘅學生嚟嘅 Julie。幾年前咧我就閂晒啲鋪頭，諗住淨係開啲零售店咧，就好開心個日子。點知就撞到呢一個疫情同埋呢一個社運，所以咧就閂咗啦。咁喺我好彷徨嗰個時候咧，突然間有個朋友咧就叫我去讀呢一個 course， 我唔知係咩嚟。咁我好咧應酬下佢去讀啦。哇！讀完之後發覺非常之好，驚為天人，開心到不得了。咁我即刻通知我個仔啦。咁佢又嚟讀喎，佢帶埋佢女朋友嚟讀。咁咧，我哋喺班裏邊咧就詐帝唔識大家啦，因為啲仔係唔中意阿媽咪跟住噶嘛。咁樣就係咁樣啦。哇！我讀完之後咧，我發覺咧真係太好啦！一個點解我唔早啲轉行咧？一個程式可以令到你揾錢咁穩定，同埋咧可以揾好多錢，只要你花時間去學習就得㗎。個震撼位喺邊度啊 ，Julie？ 個震撼位就係你唔使理，好舒服，你可以將你啲時間去玩。但係咧，佢係需要學習嘅，咁樣要有少少知識嘅。但係我本身讀經濟噶嘛，又做生意噶嘛，所以我對於呢啲咁嘅宏觀經濟嘅知識係好有興趣嘅，所以越讀越開心。頭先 Julie 講到咧，自己本身有投資嘅經驗啦，都覺得呢一個嘅外匯交易程式咧都有佢可取之處，亦都好震撼喎。係啊，我已經炒樓啦、炒股啦、基金啦，其實我乜嘢都有涉及下嘅。咁我真係覺得人工智能咧、大數據咧，先係真正嘅將來嘅方向。如果你靠自己嘅經驗咧，其實好多嘢你係估唔到嘅。咁我覺得我係會相信數據嘅。頭先咧 Julie 嘅分享都話好震撼啦。原來一位從事唔同投資領域嘅朋友咧，都認為呢一類嘅自動交易程式裏邊都有可取之處嘅。另外我哋一位嘉賓咧 Simona 啦，我都知道你咧曾經以前係遊歷過好多唔同嘅地方啦，曾經有 backpack 過咧喺一個南美洲裏邊，亦都遊歷過好多國家喎。你嗰陣時嘅分享又係點樣嘅？嗰陣時讀完大學，咁咧唔知佢做乜嘢好，跟住就打開個地圖，指住嗰最遠嘅南美洲，同阿媽講：阿媽俾啲錢我想去旅遊，行晒成個南美洲翻嚟，我保證翻嚟好好地做嘢。咁真係咧用1年半嘅時間咧，就去晒成個南美洲，其實真係好危險。咁有一次不經意之中就見到個廣告，阿 Sir 嘅廣告 ，Forest 廣告，統作站嚇有呢啲統作站嘅嘢，咁啊二話不說，即刻報名，馬上學習。咁其實咧對我嚟講，學習嘅難度其實好高嘅。係咪因為阿 Simona 你自己唔係 IT 背景，有冇啲吃力啊？有冇啲唔明白啊？好多唔明白㗎。好多㗎，你睇下阿 Sir 嗰個巴曲，佢最入邊個 EA 嘅巴曲有幾萬行，其實難度係好高嘅。但係最緊要你有心學，世界上冇乜嘢你唔可以精學嘅。係最緊要你有心學。世上無難事，最緊要就係大家肯願意投入資源、時間同埋心機去學習一個新嘅知識。頭先我哋 Julie 咧都分享過啦，你自己本身係有一個投資領域嘅一個地方啦，例如劏房啊，例如股票啊、樓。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呢？其實喺外匯呢個領域投資方面呢，第一點解會揀選外匯嚟做投資呢？另外啦，我哋而家新興咁多嘅資產，例如有虛擬資產、虛擬貨幣啊，亦都有傳統資產，例如啲債券啊、一啲股票等等，咁多個領域裏邊呢，點解你會揀選咗外匯作為你而家投資嘅重點嘅？其實我覺得投資呢有3大項目好緊要嘅，第一係安全啦，第二係 flexibility。咁第3咧就係個回報高。喺 Forest 裏邊咧，佢個投資嘅錢可以好少。係。咁同埋咧，外匯咧係一個國家嘅貨幣，佢後邊咧有軍隊啊，有政府支撐住佢，亦都唔會俾佢跌得太過濃。所以變咗我哋買佢個波幅咧，係其實係好穩、好安全嘅。好似做啲 range trade 喎，喺一個行距間距裏邊去做。係啦，冇錯啦。咁同埋佢好 flexible，
佢咧可以買起，可以買跌，你亦都隨時可以停咗佢。咁同埋佢安全性都好高。咁如果我哋講安全性啦，就係 in comparison of other investment， 譬如話好似你投資股票啊，你投資債券啊，你投資基金啊，好多嘢咧其實係用時間去換取嘅。好似基金咁，可能鎖你5年至10年，但係你個回報亦都個 inflation rate 咧會係cut off 咗你個 profit 嘅。所以我覺得咧外匯呢個投資咧就非常之好啊嘛。第一樣啦，咁第二樣咧，我覺得佢好安全啊，因為佢用大數據，咁變咗我哋啲同學裏邊咧有好多基金經理啊、banker 啊、IT 人啊，佢哋亦都係叻人嚟嘅。咁佢哋都嚟讀，咁我都嚟讀啦。咁我覺得冇乜所謂。咁我讀完之後都 confirm 呢個學習係好值得學嘅。即係譬如人生裏邊你有咁多嘢要學，咁但係你有冇學過去揾錢呢？咁呢樣嘢真係幫到你揾錢，你點解唔去學呢？我遇到好多人啦，我亦都係講解呢個EA 幾咁好啦。但係有啲人呢，佢俾自己個 frame 咗佢，咁佢哋呢就唔願意去聽，亦都唔願意去見新嘢。但係我話俾你聽，個世界實在太美麗，好多嘢好好，只要你 open your eyes、open your mind， 你就會喺一個好舒服嘅環境度生活，同埋有一個好持續性嘅收入，令到你好安穩。咁我而家先發現，我而家呢個 age 先發現，咁我就覺得我仔而家先發現都好嘢啊！唔係啊，我覺得我仔嗰啲抵啲啊，佢後生發現佢可以咧 enjoy longer。Julie 可唔可以分享下咧？頭先你講到話有啲朋友唔肯 open up 你嘅 mind 去了解呢一樣嘢，其實係咪會唔會有啲朋友會覺得，喂，用機器炒 AI 炒，不如都唔夠人手炒好啊？始終人腦人嘅philosophy 啊，或者人嘅邏輯思維係比起機械更加好，咁目睹，會唔會用人手炒比起用我哋自動程式炒更加好呢？我唔覺得會喎，因為咧我哋好多情緒啦箍限咗我哋啦，咁同埋咧我哋用我哋嘅知識箍限咗。其實呢個大數據咧係冇感情，冇過往嘅 history 去定型，咁佢係跟個數據嚟做嘢嘅。其實個精準度咧係高好多嘅。咁但係啲人咧佢唔明，佢又唔肯去了解。咁我覺得其實只要你肯去試一下，去了解下，你可能會揾到一個新發現，揾到個新大陸。其實係一件好值得嘗試嘅事。咁我咧係好得閒，好去做，同埋我好中意幫人。所以我而家講嘅嘢咧，全部都係由心而出嘅。咁我希望咧睇呢個 tutor 嘅人咧，去試一試，去睇一睇，去聽一聽，究竟係咩嚟嘅。原來各位朋友啊，只要你嘅心態夠開放咧，我哋了解到唔同投資上面嘅策略啦、方式啦，同埋用唔同嘅工具咧，都可能幫大家係達到一個投資一個新嘅領域、一個新嘅台階嘅。咁另外啦 Simona 嗱，我都知道你咧，你自己本身都勇於嘗試啦。如果唔係後生啲嘅時候，都唔會隻身咧走咗去南美洲去闖蕩喎。咁翻到嚟香港，亦都喺唔同投資領域啊、工作管理領域裏邊咧，都可以繼續去發揮自己嘅所長啦。咁你又點睇呢？其實我哋喺外匯市場裏邊啊，同埋用自動程式交易嘅一個好處，同埋對你嘅價值喺邊度啊？一個好直接嘅就係以生意嘅角度、生意嘅思維去講，你投資一個生意，第一你個投資金額唔細，咁先叫做投資。第二燈油火蠟，你有個租鋪或者係租寫字樓，呢一大堆嘅嗰個費用。如果好似異族你咁樣呢個 COVID-19， 咁你所有嘅成本咧就 wash out。咁其實咧呢個你操作呢個 EA 自動交易程式咧，都可以當佢係一個生意。其實咧，我當佢係一盤生意。初學完之後咧，我就掛好多 demo，掛好多 demo 入邊咧，可能掛幾十個 demo，唔係一個兩個，跟住就慢慢觀察佢。慢慢觀察覺得唔錯喎，真係大數據喎，佢嗰個精準度係好過你當一個人腦去投資。你今日心情差，哎呀賣鬼咗佢啦，哎呀算啦，冇人睇啦，冇人睇。我聽到好多啲冇人睇，賣咗佢，跟住咧過咗一個就，哎呀好後悔啊，我都係唔好賣。呢種情況咧喺 EA 入邊咧，你係唔會發生嘅。唔同嘅 FinTech 嘅技巧，例如大家會講到 Web3 啊、Blockchain 等等好多新嘅領域咧，都希望大家可以多啲了解。我哋唔好再運用一啲傳統嘅方法啊，成日覺得自己過往裏邊成功嘅經驗咧，可以一句去到尾都可以永遠賺錢。各位朋友喺呢度祝願大家就係聖誕快樂、跨年進步，希望各位朋友可以明年點啊賺多啲啦！躺着賺咁正啊！係啊，呢樣就真係要躺着賺，同埋後疫情啊，大家啲生意啊，各方面嘅工作應該順利翻噶啦。希望各位朋友繼續可以努力嘅工作，繼續賺取到自己應得嘅金錢。咁我哋下次再見啦，各位朋友。
拜拜。如果你想知道更加多點樣利用程式交易 Elco Trade 幫你賺錢嘅知識，記得 comment like 呢一條影片，同埋 subscribe 我哋 Forest 嘅 channel 啦。